好，大家好啦。咁我就想錄過咧關於點關注組呢件事嘅。咁多謝網友提醒嚇，雖然咧佢後尾好快 delete 咗佢嘅留言，但係咧我收到啦嚇。佢又提醒我，即係上一條 tube 咧講咗好耐咧，都好似未入正題咁樣。咁當然啦，我想 provide 多啲 background 啦。咁但係咧我都發覺要講得即係快少少，同埋咧即係快啲進入正題嘅。咁比我想象中係 surprise 咧，就係即係我上嗰條 tube 咧，即係雖然35分鐘，其實我狀態唔係幾好嘅嚇，亦都講得啲嘢有啲慢啦，唔係好清楚啦。咁但係咧，即係竟然即係2日咧就有300，依家成我諗80幾個 view。咁我嗰啲片通常 view 都係100-200咁啫嘛嚇，咁即係證明好多人關注一件事咁樣嚇。咁所以咧我覺得今日我再整理過一啲諗法嚇，同埋即係睇到啲新嘅資料啦。咁我再想 present 過嚇，俾個機會我嚇。咁我再講多一次。咁首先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個態度個問題就攞呢件事嚟講咧，就唔係食花生嘅，或者咧即係依家有啲唔係好健康嘅情況，就係有啲媒體甚至係基督教嘅媒體就即係去講呢啲事咧。即係完全咧，即係同外邊差唔多咁樣咧，即係炒作啦，或者係即係好似見到哇，有啲人失德啊，有啲人咧有啲教會機構出事啊，佢哋好開心啊，因為有話題講啊。即係如果呢個心態就好要不得嚇，唔係咁樣嘅。咁我自己都上個 YouTube 都講過嚇，咁嗰個我會收埋㗎啦嚇。咁但係我依家再講咧就係即係第一我唔識呢位謝牧師嘅嚇，亦都唔識涉事嘅所有人。咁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咧係即係同基督教華人嘅群體係有關，同埋呢啲事咧都唔係出現一次啦。咁我覺得即係從呢件事咧，我亦都即係睇到一啲嘢小心啦，點樣處理啦嚇。咁我覺得我值得去即係喺度講一講咁樣嘅。咁同埋咧即係我就再講啦嚇，因為佢哋依家咧就用咗呢一個 Facebook 呢件事點樣開始咧？就係 Facebook 有一個叫基督教事件關注組，咁跟住咧就越嚟越多人知啦，即係 share 啦就係講到呢個謝牧師嘅問題。一陣間我好快講一講個問題喺邊啦。咁所以咧即係我收到嘅料咧都係聽嗰啲人講喺嗰個 Facebook 度講，或者係聽一啲媒體有講呢件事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即係我諗。除咗係局內人外人未必知得好多嘅。咁所以即係我呢度唔係話要即係公審佢嗰種係按翻我睇到嘅呢啲事實。咁但係按住我嘅經驗啦，同埋即係啲推敲咧，都會大概會估到嘅情況係點。所以咧就即係大家就要評斷啦即係有一啲嘢係咪真係咁咧？大家要自己去了解啦。好，咁用咗3分鐘講一講呢個背景咧。咁咧我有幾點嘅今次我整理咗第一點咧，即係其實咧依家咧就依班嘅弟兄姊妹係一班咧，即係你睇佢內容啦你 Facebook 揾到呢個關注組噶啦，好容易揾到。咁你見到咧佢哋即係發咗啲公開信俾神學院，俾眾人，俾本身嗰間教會咁佢用呢個方式咧，其實有少少就係會唔會係逼不得已咧即係由於無路訴嗰隻所以咧就整個咁嘅關注組咁樣咧都不排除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一般嚟講咧一班嘅信徒好少咧，即係即係無啦啦要反對佢嗰個傳道人嘅，即係唔係冇呢啲事我都見過。但係一般嚟講你個傳道人冇乜嘢咧，唔會咁樣做嘅。咁梗係出咗啲問題。而咧喺觀察裏邊咧，就係呢個基督教家林堂咧係嗱，我要澄清下，唔係我以前牧會嗰間香港家林堂我以前喺中國佈道會香港家林堂咁即係大家唔好撈亂呢個家林堂呢個系列，佢呢個獨立教會嚟嘅，佢係出於咧粉嶺神召會嘅。咁呢位嘅謝牧師，我唔知嗰陣時按咗牧未啦，佢就自己出咗嚟從粉嶺神召會出咗嚟，咁就自己開教會嘅，咁就都叫喺幾年之間開咗幾個分堂幾成功。咁所以咧，即係呢位謝牧師咧，亦都係
有唔同神學院啦嚇。依家起碼我知道涉及三間神學院加埋天道書樓即係天道出版社三間神學院咧就係伯特利啦、建道啦同埋中神啦，因為佢太太喺中神嗰度做嘢嘅咁樣。咁所以咧即係佢又係俾唔同嘅基督教嘅媒體或者係喺啲報紙基督教報紙等等咧都有寫嘢有表達佢嘅諗法咁樣亦都有好多嘅教會請佢去分享機構請佢分享，所以即係都叫做幾紅啦即係都幾有知名度咁，所以咧當呢件事出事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關注啦咁樣。咁但係即係用 Facebook 呢個咧，即係有辣有唔辣喎，係咪？照計咧，佢係創堂主任，而呢班嘅即係依家佢當然辭咗職啦，跟住走咗啦。咁但係呢班嘅弟兄姊妹咧，佢哋聲稱咧呢一班咧係一班喺呢個基督教交談堂喺幾年前創辦嘅時候咧，同牧師咧都係一齊嚟到去侍奉嘅一班係好資深嘅。而佢哋咁樣做嘅時候咧，即係其實就反對翻自己，即係自己成長嗰間教會喎咁你從呢個推斷到咧，你要好大嘅一個動因一個力度咧，你先至會有一班咁樣嘅弟兄姊妹，即係要同創堂嗰位嘅牧師去抹面要揭佢嗰啲嘢。咁即係你從正常去推斷咧，無啦啦係唔會咁樣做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所以個關注組咧多人去覺得即係佢哋講嗰啲嘢都似乎應該係有屬實咧。啲人亦都會開始留意，就係咁解。咁而咧佢哋嗰兩封信咧，前後兩封信我唔交代咗詳細，你睇翻啦即係第一封，依家我睇到嘅最新嗰個 post 咧就係第16嘅。咁佢又有兩封公開信，你會睇到嗰兩封公開信咧，即係尤其係第二封就佢會指出嗰位牧師同埋個師母有好多嘅問題咁最後咧嗰一筆係好緊要嘅，佢話如果有需要公開證據咧，我哋係有證據嘅，以上所講全部屬實嘅。咁嗰個有成6-7點㗎。咁即係你會見到咧應該係有個真實性喺度。如果唔係咧，就唔敢咁講嘅，係咪相反嗰位嘅牧師冇乜回應過，因為好似似乎係逃避咁樣。咁但係咧即係雖然咧推斷咧，即係呢件事嘅真實性都係會高啦，或者嗰啲人指控真實性係高啦。咁但係用呢一個嘅即係 Facebook 咁嘅方法，即係亦都我頭先講咗啦，好似似乎係冇辦法中嘅辦法咁樣啦要揭佢啲嘢出嚟啦但係咧嗱，你見到佢 intro 我呢度個 backdrop 都有講啦佢直情係一段嘢話，如果你係受過鄭弟兄嘅傷害，無論金錢感情，都歡迎你投稿。咁咧希望基督教界主流弟兄姊妹提高警惕。但係你睇嗰個 Facebook 嘅呢一個嘅 page 咧，依家咧有一紮 post 咧，咁佢咧就有一個位嘅，你見到佢有個 form 係咪？即係你撳咗個 form，我都撳過。佢淨係講咧，你嗰個人，佢冇問你要個名嘅喎，佢淨係話即係你即係有啲咩嘢講咁樣啦好簡單嘅一個咁樣嘅 form。咁而佢 post 出嚟嗰啲咧就係讀者來稿即係以前咧呢個鄭牧師咁買冷氣機點即係數佢一啲以前嘅惡行啦。咁其實咧就有少少我覺得難咗咧，就係因為其實你處理呢啲事咧應該係講嗰個事實㗎嘛，係嘛？咁所以咧如果你處理咁樣，啲人咧就一個匿名嘅方式喎，佢明顯係鼓勵啲人匿名嘅方式喎。咁就好蝕底即係如果你咁樣，因為你匿名嗰啲你評估唔到佢係真係假㗎喎譬如我聽到呢件事，我可以匿名咧喺個 form 嗰度咧，我寫即係讀者來稿我係某個受害人咁即係我作一件類似嘅事咧，呢個鄭牧師點咧，其實嗰啲嘅我唔知關注組嗰班係咪一班弟兄姊妹，一個人幾個人啦。佢可唔可以分辨到咧邊樣係真邊樣係假？尤其係匿名嘅咁樣嚟，所以我覺得咧就即係你明我意思即係我希望你唔好咁做啦但係我睇到，所以咧今次我就唔 share 去裏邊嗰啲嘢啦，因為你會睇你分唔到外人係分唔到究竟嗰樣係真同埋假。咁其實嗰班弟兄姊妹咧嗰封信頭先我提過
佢話如果即係佢列咗一大紮嘅問題啊，鄭牧師兩夫婦，咁你如果係有實據嘅，係咪應該你係要公開出嚟去講咧？係嘛？咁我就理解咧，可能個問題係當佢公開咧，就涉及更多嘅資料，係有啲係私人嘅資料，或者佢因為嗰啲弟兄姊妹咧係受傷害，唔想去到抹面抹到呢個地步咁樣但係又唔講唔得咁樣咧，我都明嗰個矛盾，但係正正嘅呢啲嘢，如果係咁樣處理咧，就會好麻煩嘅，即係唔可以，即係外人亦都判斷唔到呢個事嘅真假啊咁樣啦嚇。咁倒不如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咧係要公開一啲人嚇，即係譬如某個人受傷害嘅嚇，乜乜乜傳道，或者某個弟兄係我係乜乜乜，即係有啲人企出嚟有個承擔，同埋要講清楚乜乜乜事咧，咁先至冇得走啊嘛，冇得避啊嘛同埋嗰啲係講實據啊嘛，所以第二點咧，我覺得就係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咧，其實嗰班受害嘅弟兄姊妹應該要將啲事實露了出嚟咧。你哋有做到，但係要即係有真憑實據咧講埋出嚟咁樣嘅。如果唔係咧，係你有其他人處理咧，係比較難。譬如我依家睇，我諗咗3-2日，我再睇嘅時候，我發覺真係分唔到喎，有啲嘢係嘛？我只能夠話我推斷應該你哋都唔係講大話，但係當喺呢啲即係你又講下我嗰個經歷啦，我又講下，你又講下咁樣咧，究竟有幾多係屬實，有幾多係可能 distort 咗，有幾多情感擺得太多，或者話你好憎嗰個人啊，跟住你講啊，跟住你個語氣啊，或者講嘅嘢啊，加多2樣嘢，人哋分唔到，呢樣嘢就係麻煩。咁所以第二個方向我特別講嗰個就係根據個事實咧，就係處理乜嘢事就按翻嗰個事實。舉個例，譬如話佢係有疑似穿櫃桶底嘅事，即係其中有一件事就係話佢創辦嘅時候，咁跟住咧每個禮拜嘅負責佢位傳道人負責去，即係佢係安排每位傳道人咧係輪流負責去數可能攞啦或者數啦今個禮拜嘅奉獻嘅。但係我唔明點解會咁做，因為我都講啦我教會係唔會俾傳道人掂錢咁樣去掂啲奉獻嘅，咁樣係唔啱嘅。係好危險嘅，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咁做啦。但係 anyways，即係某個傳道人被安排或者佢係輪流嘅，每個禮拜就係要喺嗰啲奉獻度攞500蚊出嚟就擺喺即係好似係擺喺佢牧師嗰個枱頭咁樣啦每個禮拜都係咁喎，即係如果咁計4個禮拜有2000蚊啦。咁有啲人話哇，你都唔好咁少啦咁樣，但係即係有啲人亦都係會諗。你就係因為少少地唔覺啊嘛，係咪即係你間教會初唔係咁大，你500蚊攞出嚟咁樣，你佢本身嗰個奉獻袋唔係好多錢嘅啫嘛。即係我都諗到可能有啲咁嘅 scenario 啦。咁但係你基本上你係冇記錄噶嘛嗰樣嘢。咁你點樣可以攞到實據咧？其實呢啲位咧，你只能夠係有人證，係嘛？即係如果你打官司，你都係有人證，有幾個人指控就，但係你都會承認可能你係有份幫兇喎，如果咁講係嘛？咁點解嗰啲人會咁樣做咧？咁其實因為即係有少少就係嗰間教會嗰個背景咧，我自己會體會啦即係佢哋嗰種嘅教會背景會比較，尤其是佢嘅創辦人，即係嗰班跟隨者就好信佢，同埋咧好信服佢佢要去做乜就幾乎咧都係願意咁執行嘅。呢個亦都係某一啲嘅教會嘅特色。你話好有佢好處，聽傳道人講嘢，唔好處就係即係去到有啲位，依家咪出咗事啦，係嘛？或者盲從，或者去到一啲位你唔想做，但係你都似乎係要絕對信服咁樣而又慢慢呢種咁樣嘅架構，呢種嘅氣氛咧，使嘅嗰個傳道人就或者嗰啲嘅領袖就養成咗一啲即係喺個權力嗰度佢就話隨便擺佈啲人啦，因為佢裏邊啲指控好多係呢類嘅點樣去勞役啲人又點樣咧就勞役啲人去幫佢寫博士論文嘅其中一部分咁樣咁所以咧但係你要露呢個事實咧，你一定
如果話嗰樣嘢500蚊你咁樣講係有真憑實據嘅，你就要可能係人證咯，係嘛？因為你冇記錄噶嘛，呢個第一點。但係你嗰個人證亦都落喺一個境地裏邊，就係可能你就變咗幫兇啦。咁但係都要一齊承擔㗎啦。如果你嗰陣時做錯咗，你都係咁做㗎啦。咁如果你話呢樣嘢冇實據，咁又有啲人講話啊，即係有啲奉獻收據又佢改過啊，或者係講緊佢又叫話啲人唔話啲即係我哋呢啲啊嚟咗外國嘅牧者就唔理呢啲羊群啊咁樣嚇，佢又指控呢啲人啊咁啊，但係其實咧佢咧喺英國咧佢自己仍然做投資嘅，佢又佢太太嘅名義開咗間公司係即係做物業投資啊咁樣，咁呢啲你只可以話佢唔老實咯，唔誠實咯，口不對心咯嚇，即係呢啲叫做假冒為善咯，係嘛嚇？但係你話入唔入到罪咧？咁 at least 即係有件咁嘅事，人哋會對佢誠信有質疑啊。但係羅列事實嘅意思就係話，如果有乜嘢係真係做得唔係咁啱嘅，而係甚至係犯法嘅，你只能夠就攞嗰啲證據出嚟，係嘛？如果唔係你點樣可以即係去指控到佢？你只能夠話佢咁樣係有問題喎。咁跟住佢就當事人可能就話冇啊，我覺得啲人離開香港去第二度牧會嗰啲係唔啱啊。咁但係我去英國搞投資，呢個係我自己嘅份內，我自己嘅事啫，係咪啊？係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咧我覺得如果要直至係有多啲事實嘅根據，譬如佢話抄博士，即係博士論文揾人做啊嗰啲咁樣，其實我都曾經上一度 YouTube 提過，即係呢樣都見仁見智。咁你情我願，你當然如果你話我唔知啊，我要幫佢做呢啲咁樣嘅 research，原來佢係博士論文啊，咁就有問題。OK，咁你咪 appeal 咯，即係話即係因為佢哋喺伯特利嗰度讀噶嘛，嗰個好似白旗啊嘛，咁你咪即係攞啲證據就去白旗講啊，嗱呢個人佢咁樣去做會唔會有問題咧？咁樣咁人哋都要睇清楚究竟係發生咩事咯，係咪啊？譬如話佢指控師母喺天道出版社一啲嘅翻譯嘅嘢啊，咁樣又係指人哋去做，跟住咧就咁樣，咁你要攞證據咯，係嘛？或者你可以話佢抄完天佑牧師成個大綱嗰篇文啲相咁樣就去講道就講呢啲嘢，咁你羅列出嚟 OK 已經寫咗出嚟，但係呢樣嘢又係咪即係佢可以對佢點咧？只能係話佢抄襲咯，係嘛？但喺法律上面係咪佢咁樣嘅抄襲係正式係抄襲咧？可能有得拗。咁所以其實都唔容易啦。咁好啦，快啲講下第三樣咧。我就會覺得咧，或者幾樣嘢啦。依家涉及有幾間神學院，依家涉及佢自己創辦呢間教會。其實我覺得仲涉及就係佢本身佢出嚟嗰間教會。咁我懷疑佢同本身粉嶺神召會嗰度都可能有啲不和㗎啦。咁所以佢自己走出嚟搞咁樣咯。我覺得係咁樣咯。如果唔係，佢唔使搞到啦，教會開分堂咪得咯。咁所以咧，但係有幾個 party 就有幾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即係我奉勸即係基督教嘉林堂，佢依家雖然話換咗班子佢話啲人就話你指控牧師，但係你真係要處理嘅時候咧，依家件事鬧到咁大咧，係唔可以唔聽以前嗰啲人咁樣講嘅，因為你見到譬如有善樂堂基督教善樂堂呢件事喺之前咧，亦都係有依類新班子同舊班子創辦人嗰種嘅爭拗嗰件事更加。我評論唔到係嘛即係似乎好多羅生門嘅嘢亦都裏邊有我朋友咁，但係即係同一個情況咯，就係話你如果教會唔好好去澄清或者處理咧，你係服唔到眾噶嘛，係嘛？同埋嗰啲弟兄姊妹佢話受傷害你從一個教會嚟講，你都唔可以當佢敵人，你都係要睇下點樣去幫佢。咁當然你發展到呢個情況，梗係好有問題啦，大家嘅關係。咁但係即係我都覺得教會係要公正去處理咯。好，另外啦，神學院啦，其實神學院呢個角色好關鍵，即係你可以話神學院做唔到啲乜嘢，亦都佢有公開信就話，即係寫咗俾神學院就話請佢去處理已經有啲咁嘅指控啦咁樣。咁神學院好似有回覆或者點樣唔知啦，但係一來就要根據事實，但係其實神學院收到呢啲咧，佢都要所謂簡單嚟講照下肺啦。
究竟係點樣啦，睇下佢點答辯啦，而亦都要公平睇下弟兄姊妹講嗰個係咪屬實啦，係嘛？其實鬧到咁大咧，即係我相信都對佢嘅名聲有一定打擊㗎啦嚇。大神學院你請一個人去教書，你係可以決定㗎嘛，係咪啊？續唔續約，請唔請嚇？我以我所知佢講師嚟嘅啫。咁呢啲嘢咧，即係神學院可能都要出聲澄清咯。而咧有人提出咧，即係會唔會有啲大台咧，即係可以係譬如話有啲基督教嘅總會嘅機構啊，嗱，因為佢獨立教會好難處理，你揾一啲所謂基督教聯會啊、教新啊嗰啲咁樣嘅所謂即係教會嘅聯合或者係一啲fellowship 嘅組織咧，佢冇乜一個權力去做定啲乜嘢嘅嚇，亦都喺 examine 呢件事度好難審理嘅，所以呢啲就好可惜嘅事嚟嘅，即係一間教會搞到咁樣咁所以既然係咁咧，就只能夠咧係盡量去處理咯我相信呢件事一路發大，而有好多嘢不了了之嘅機會好多。不過如果真係有啲犯法嘅行為啊，或者係即係對人嘅一啲情感嘅傷害到個地步，即係有困擾啊，嗰啲其實有得即係appeal嘅，我覺得即係有得佢去傾。咁我覺得本身母堂都唔係母堂啦，即係佢自己分出嚟啦。但係我相信嗰班出嚟嗰班第一班嘅弟兄姊妹咧，都會識得嘅粉嶺神召會嘅一啲嘅教會嘅教牧啊、領袖啊，我覺得其實佢哋應該可以做多啲嘢咯。即係作為即係雖然佢係分咗出嚟啦，依家有個咁嘅問題，或者神召會背景嘅一啲嘅牧長啦點樣可以幫呢啲弟兄姊妹？呢啲弟兄姊妹亦都要尋求佢哋嘅幫助，我覺得因為可能你見到好多傷害啊，唔識處理啊，即係其實個輔導上面都好需要我覺得呢班弟兄姊妹即係都要揾人幫佢祈禱，或者呢班弟兄姊妹亦都要尋求一啲輔導、一啲人嘅去幫助有陣時點樣介入咧？有好多種介入嘅方式，係嘛？有陣時有啲亦都係未必喺法理上面處理得到嘅嘢，但係情感嘅受傷害或者對於信仰有一個即係對神嘅信仰都有傷害嘅話咧，呢個係即係需要處理咯。我覺得弟兄姊妹除咗做呢個俾人知道咗之外你俾我聽落，我覺得你哋係需要有人去幫助。咁另外咧一樣嘢咧就係佢本人雖然即係鄭牧師似乎咧佢個回應就係逃避得多呢位師母都係啦，以我睇就係咁其實解鈴還須繫鈴人，即係如果有人咁樣指控嘅，你正常如果有人指控我曾經都試過呢啲嘅經歷我哋就要作為一個牧者我哋就要去澄清。我哋如果冇做過嘅就要澄清，如果有做過嘅真係自己錯就要承認，係嘛？即係其實最緊要係嗰個當事人嘛。咁當然啦，我亦都覺得即係如果做得咁嘅行為嘅人，亦都未必落到台，亦都未必願意承認自己呢個係一個好 upset 嘅事。但係我係奉勸因為我上一個 tube 都講得好重嘅一樣嘢就係耶穌就係最憎啲法利賽人㗎啦，亦都咧喺《使徒行傳》咧有亞拿尼亞撒非拉呢件嘅事，即係其實係一個 warning 嚟嘅即係神嘅審判係走唔甩，係嘛？你可以呃到人你可以呃埋自己，但係你又呃唔到神㗎嘛。咁所以我奉勸本人係要處理啦即係如果你係讀到咁高嘅你又做牧者咁耐嘅，你又真係口裏邊就講緊咁多愛心嘅話，請你做翻個牧者即係我覺得如果人係悔改咧，人係會接納嘅。牧者願意回頭都係願意接納嘅，但係咁樣落去咧，真係冇好處。所以最後咧，我就覺得咁啦大家為呢件事祈禱啦，即係個態度上面真係唔好食花生啦亦都即係點你可以做啲乜嘢咧係好難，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帶出嚟，其實就算我依家一個好似冇關係嘅人，我就覺得我要團結啲㗎。我哋做基督徒，即係呢件事我上次
即係講嗰條其中一樣嘢就係、有一啲嘅政權，有一啲嘅人佢係真基督教嘅，有啲未信嘅人亦都會透過呢啲事咧係會再去提出對於教會嘅攻擊，而有啲嘢係真係俾人攻擊係啱嘅，因為你做咗呢啲事係嘛？咁好慘嘅呢樣嘢。咁我希望咧我哋即係彼此嘅勸勉啦。咁希望亦都我唔希望我唔覺得呢件事係會有好完善嘅解決嘅，我自己 gut feeling 嚇。但係希望嗰個傷害減至最低嚇，同埋咧即係要即係為咗耶穌保住我哋基督徒嘅名聲嚇，即係正常處理翻啲事咯，係嘛？我有人喺我之前個 YouTube 留言啦嚇，即係其實佢係借機去話一啲即係一啲對社會運動比較即係去接受嘅一啲嘅教會，佢順便話埋咁樣，你話佢死唔死啊？即係撈埋呢啲咁樣一齊去話冇意思嘅，所以咧希望大家理解咗呢件事，繼續去體會。如果當中涉事嘅人係你有認識嘅，請你即係睇下點樣去幫佢，多過話即係喺度背後就唔最緊要係事實啦，即係千祈唔好不按事實，淨係聽一面之詞，跟住就去做好多好多嘢，咁樣係好不智嚇。咁希望可以有一個好嘅解決啦。好啦，咁我講咁多啦嚇，都係長咗啲，咁但係希望咁樣講會清晰啲我嘅睇法嚇。OK，好，下次見啦，拜拜。